早晨，美股呢终于就系止跌回升啊！咁啊，标普呢结束咗连续六日嘅跌势，琴晚个道指呢升咗超过1%啦，升咗135点，上翻12500，收12504嘅。而标普500指数呢就升咗1.6%，升咗20点啦，收13.15。纳指更加系升咗2.5%，升68点，收24.7，系自旧年12月以嚟呢最大嘅单日升幅。主要原因呢就是其实环球股市呢都已经是呈现超卖啦，咁再加埋呢周末期间有啲利好嘅消息呢出现啦，咁所以呢就支持美股出现反弹嘅。咁利好消息方面呢就包括有八国峰会领导人呢就是表示是支持希腊呢留喺欧元区，咁另外呢就周末期间呢中国总理温家宝呢就表示要将稳增长呢是放喺更重要嘅位置啦，令到市场憧憬呢中国嚟緊呢会有更多嘅宽松嘅措施同埋一啲嘅刺激嘅政策呢嚟去维持个经济增长嘅。咁又睇到呢四月份中国经济呢个增长呢係出现显著嘅放慢。咁琴晚美股方面呢就反弹得最劲嘅呢就係啲科技股啦，见到标普嘅科技股分类指数呢係升咗成2.8%，其中苹果呢就升返5.8%，收561.28，咁对纳指嚟讲呢贡献咗唔少嘅升幅㗎。咁至於講翻港股咧，其實咧就恆指咧由五月初21,385跌到去近期低位18,622點咧，係都已經呈現超賣噶啦嚇。上禮拜五市嘅時候咧，曾經喺下晝咧由低位抽升過超過300點咧，都係反映咧個市咧係想作出一個嘅因為超賣咧作出技術性反彈。睇翻嗰個。除了说RSI 跌到去20以下呈现超卖呢，如果你睇返啲下跌裂口呢都睇到个港股呢係处于一个超卖嘅情况啦。因为自从5月2号嘅高位21385回落呢，咁就已经恒指呢个日线图出现咗四个嘅下跌裂口。第一个下跌裂口就係阔387点啦，介于21061至到20674之间。咁呢个咁阔嘅裂口呢亦都係个大市啱啱由高位开始回落嘅出现嘅裂口呢，係应该係属于一个突破性嘅裂口，应该有一段时间都唔会补返嘅。而第二个下跌裂口呢就阔27点，介于20399到同20372之间。第三个下跌裂口就阔9点，是介于20092至到20083之间。咁呢两个裂口呢应该是属于我哋所谓嘅中途裂口囉，可能补返亦都可能唔补返。咁但係上个礼拜五呢就出现咗第四个下跌裂口啦，咁呢个下跌裂口呢就阔都几阔下㗎，阔155点，介于19140至到18985之间。应该是一个消耗性的裂口，代表个大市已经进入消耗性下跌的阶段。如果表现已经是超卖，如果随时有一些稍微利好的消息出现呢，就可能会引发一个短期的反弹。我们看到就是这个情况了。我哋估計今日嘅大市咧係會跟住美股反彈啦，就會試圖咧係回補翻上個禮拜五嘅下跌裂口嘅。今日我哋睇咧有機會係部分或者甚至係完全咧補回上個禮拜五嘅下跌裂口。阻力位會係睇翻19140啦，19140點，再上嘅阻力位就19200，而支持位咧就18880。不過呢就今次回升呢可能都係一個短期超賣嘅反彈，由於恆指嘅9000相對強指數呢佢係超賣但仲未出現背馳，咁好多時真正見底呢都係會喺啲技術指標呢出現背馳嘅情況下呢先會見底，咁都仲係要小心呢5月嗰啲嘅不利因素呢都仲未完全消除，因為希臘呢6月17號先至會進行另一輪嘅選舉啦，咁到時的結果亦都會呢段期間咧，市場都仲係會擔心希臘嗰個嘅情況，同埋西班牙嘅銀行業嘅情況啦。咁所以咧就係暫時對於個市回升咧視為一個反彈，都要提防就係話反彈之後可能仲會再
下市再落過令到最後啲技術指標出現底背馳啦，咁先至係真係見底咯。咁股份方面咧，我哋今日建議留意隻中國中鐵390啦，因為中國鐵道部近日咧就發布咗關於鼓勵和引導民間資本投資鐵路嘅實施意見，宣布咧鐵路投資係向民間投資係完全開放嘅，對民間資本咧唔會單獨設置附加條件，政策咧係有利啲鐵路基建股啦。咁睇翻中國中鐵咧個技術走勢嚟講咧，亦都出現咗三連陽嚇，琴日咧收市價咧就上翻條250天線。同埋100天線上邊嘅，咁建議買入價咧就係2.75，目標價咧就係睇3.1，止蝕位咧就係2.55。中國中鐵嘅股票代號係390。